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茄子醬意粉啊！呢個茄子醬意粉咧，我覺得好好味嘅。你睇條片睇下點樣做，我覺得咧都值得用少少功夫嘅。OK，let's go。處理咗啲茄子先，總共有2條嘅，清洗咗啦，當然已經。咁然後咧，我哋將嗰個頭咧切少少。呢個切得太多添，我覺得。其實咧，我淨係想切嗰個皮咁樣，唔好學我。即係佢嗰啲多咗條條揈嗰啲皮咧，你切走佢就得噶啦。見到攞到盡咯噃。咁然後咧，我哋就喺佢最篤篤嗰度咧，輕輕界一個圈，即係俾條痕佢啦。見到有條痕咁樣。OK。跟住咧，我哋就攞啲茄子去燒咯。點樣去燒咧？其實咧係直接放落個火上面燒㗎。嗱，我咧就預備咗一個咁樣嘅鐵架喺度㗎啦嚇。咁呢一個咧唔知幾時買㗎啦，我好似係用過1、2次嘅啫，係都係用嚟真係燒嘢，譬如話有個火喺下面啦，咁然後咧擺啲魚啊肉啊咁樣，即係喺度扮爐邊燒嗰啲啊，爐端燒嗰啲啊，係爐邊定爐端啊？是但啦。咁我今次咧就用嚟燒下個矮瓜啦。如果你冇咧都唔緊要，其實就咁咧揾個嗰啲咁樣嘅鐵絲網都得㗎啦，係 OK。好啦，咁我哋嚟咯噃。咁啊開一個中火啦。咁然後咧你就將你啲矮瓜咧放喺度啦。咁其實咧我諗緊打斜咧就啱啲嘅，盡量咧燒到最多嘅位，中火就得㗎啦。OK。咁啊，記住開抽氣先。假如咧你唔想喺個爐頭上面做嘅話，你可以咧揾嗰啲打邊爐嗰啲，係咪叫便攜式 gas 爐？對唔住，哇！今日做咩啊？乜都唔記得晒嘅 gas 爐。咁你咪用嗰啲嚟去做咯，咁可能方便啲嘅。OK， 我哋而家咧就要慢慢燒到啦，燒到佢咧係有少少甩皮甩骨咁樣咧，就啱數噶啦。慢慢嚟啦。好啦，嗱，咁我哋咧將嗰啲矮瓜咧，你見到，哇，喺燒到咧有少少巢皮啦。咁我哋咧就反一反佢咯。我哋咧要平均啲去做嘅。嗱，其實咧，如果你揾到嗰啲又肥又矮嗰啲矮瓜就最好啦。咁啊，但係咧我哋今次咧因為揾唔到，咁啊於是乎咧就買翻平時喺街市嗰啲就算啦嚇。OK， 咁樣咧你見到我咧仲係可以用手轉啦，但係咧你燒到咁上下咧。記住，千祈唔好再用手轉啦，因為咧你用手轉咧，佢好容易會斷嘅。OK， 你睇下已經係好軟腍腍啦呢個位，你會見到咧呢度係有啲窿㗎啦，係咪啊 ？OK 㗎 ，Don't worry 啊 ，OK， 好好玩㗎其實。OK， 好，再燒燒佢。好啦，嗱呢一個茄子咧燒咗咧大概咧5至8分鐘啊嚇，你見到佢咧已經咧係有啲燶燶地嘅味啊。但係你都會聞到啲茄子香㗎噃，茄子就係一樣咁神奇嘅地方啦嚇。好，啲皮死晒咧，入邊都係 OK 嘅。你咧跟住咧就熄火啦，然後預備一兜冰水。跟住我哋做啲咩咧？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嗰個茄子咧放去呢個冰水度啦。會，浸咗落去先，冇問題嘅。呢一個都係，哇正啊！浸咗落去先。好啦。嗱，我相信咧，可能有一啲醒目啲嘅咧，就會喺度問：喂，其實咧，你咁長嗰條茄子，你斬開半先燒啊嘛，咪方便好多咯。斬開半燒咧，有機會咧，啲汁會流出嚟，咁啊，你一地都係噶啦。咁咧，個茄子更加容易乾 ，which is 我哋就唔想嘅，我哋想用翻個皮咧，包翻啲水分喺入邊。OK， 咁所以咧。冇辦法啦！如果你係要買長茄子嘅話咧，就要褪一褪啲位啦自己。不過咧都要小心啲，因為咧好似我哋咁樣燒到咁上下咧係容易爛嘅，所以個火候咧都要控制下。有陣時中火，可能你覺得哇喺你屋企個火好勁嘅，要較翻細火去燒一燒佢啦。OK， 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嗰個茄子咧放喺個冰水度，等佢攤一攤先。攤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搣皮噶啦。好啦，咁嗰啲茄子咧。啱好啦，浸到 OK 啦。爭啲唔記得講俾你聽，我呢個凍水咧係凍滾水嚟嘅 ，OK， 即係咧已經煲滾咗嘅室溫水 ，OK， 千祈唔好用水喉水做呢件事啊 ，OK， 好啦，浸一浸，咁跟住咧，如果你想嘅話咧，我哋可以喺水入邊咧
搣一搣個皮，易少少嘅。其實咧戒嗰個位咧就希望喺呢一度咧係可以掹嘅，不過有陣時咧長嘅矮瓜咧就可能難啲啊，咁樣咯。好啦，我都係發現咧攞翻出嚟搣好啲，呢個攞翻出嚟啦。不過開頭喺水度會開心啲嘅。唔係點解開頭要喺水度搣咧？因為其實佢會容易啲甩啊。咁啊，但係咧搣下咧就好似唔係好夠位咁拎翻出嚟咯。假如有啲咧燒得唔好嘅咧，即係唔夠軟咧，你可以用把刀咧幫你批一批佢嘅，盡量整走晒啲皮啊。好啦 ，OK 啦。跟住咧，你呢個定呢一個咧冇用噶啦，切咗佢唔要。OK， 呢個咧就係你搣咗皮嘅矮瓜，好靚仔啦。仲有一條，整埋佢先。好啦，兩條好靚嘅矮瓜喺度咯噃。咁我哋咧將佢咧放落一個大兜度先。好，就咁放喺度先啦嚇。OK， 跟住咧我哋開始咧做呢個茄子醬嘅調味啦噃。好，攞個煎 pan 出嚟，然後咧倒啲油。嗱，你可以咧粟米油又得，呢一個如果你中意嘅話咧，普通橄欖油啊，即係煎炒得嗰啲咧都可以嘅。然後蒜頭放落去，開咗個火啦已經。我哋咧可以用呢一個中火啦。咁而家咧我哋做啲咩咧？我哋基本上咧就係想整一啲蒜油出嚟嘅，同埋咧就係想炸香呢一個蒜頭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會落埋落呢一個茄子醬入面嘅 ，very nice 嘅係。好啦，嗱，我好多時咧做啲蒜油咧都會咁樣傾斜咗個煎 pan 咧，因為我哋唔係成日都做好多噶嘛，唔係多到可以即係一兜咁樣噶。咁於是乎咧，即係佢啲油唔夠高啊，咁於是你咪打斜佢做，咁嗰啲味道咪會好好多咯。有時咧，如果你想嗰個味道好啲嘅話咧，你可能要撳一撳嗰啲蒜頭，壓一壓佢，佢啲味可能出多少少。如果你做咗呢個動作咧，個火咧就要較細啲啦，因為咧嗰啲蒜頭好容易燶咗咧就苦噶啦。OK， 好啦，跟住咧到啲蒜頭咧聞到個香味喺度咯喎，我咧就會再加少少麻油落去，跟住咧再煮多陣。好，煮大概1分鐘咧就夠噶啦嚇。咁我哋咧熄火，然後咧就將呢一個油咧倒落個茄子度喎。好。咁啊，倒落嗰個茄子度啦，唔好嘥，唔好嘥。跟住咧，你又要揾個工具啦。呢個工具咧就叫做 hand blender。冇啦，煮餸梗係有多啲工具先好玩噶嘛。好嗱，我哋咧揸住個 hand blender 啦，咁然後咧就打爛佢啦。好，打爛咗少少之後咧，我哋就要落翻一啲雞湯啦。唔夠液體咧係好難打得爛嘅，逐少倒啲雞湯啦。點解逐少倒嗰啲雞湯咧？嗱，個食譜咧係一個參考嘅份量嘅。咁啊，但係咧個問題就係你燒茄子之後搣出嚟咧，嗰個搣嘅程度咧，每個人都唔同喎。你可能咧搣嘅皮嗰陣時咧就搣多咗茄子，咁於是乎咧得到出嚟嘅茄子肉咧，其實係有機會咧會少咗㗎。唔同人咧係會唔同嘅份量㗎。OK， 咁於是乎咧食譜有佢嘅份量喺度，但係咧到你真係做嗰陣時咧，你就要睇啦。咁嗰個濃結度啱唔啱咧？其實呢一個醬咧又唔可以太稀㗎噃，太結又唔得。所以咧落呢個雞湯咧，逐少落。咁你落咗之後，你就會大概知道啊幾結啦。咁你搞到 OK。食譜永遠都係參考嚟嘅，因為咧每個人咧煮餸個過程咧都係唔同嘅，只不過有一個 guide 俾你，即係個食譜有個 guide 俾你，咁然後咧你自己再去 explore 下 ，OK？ 好似人生一樣啊！哇，咁大講到 OK， 好啦，未完嘅呢個醬嚇，未完嘅，放喺度先。跟住，我哋咧要刨一啲柏馬臣芝士啊！跟住再攪下佢，好 OK。嗱，嗰個醬咧就已經完成咗啦。呢一個醬嘅好處咧就係你係可以預早整定先嘅。整定咗之後咧，你放喺個密實盒入邊，放喺雪櫃，要食嗰陣時咧先攞翻出嚟。仲有落呢一個柏馬臣芝士咧，係我自己中意嘅啫，你可以唔落嘅，因為咧
有咗個芝士咧，有翻嗰種鹹香味喺度，而我係中意嘅。OK， 你唔中意呢一個鹹香味嘅話咧，你可以落翻啲鹽落去。OK， 咁我哋咧將呢一個醬放埋一邊先，我哋而家去煮個意大利粉啊！好，煲滾咗個水啦噃，呢個咧晨早落咗啲鹽喺度噶啦。OK， 意大利粉點樣要曬得靚啲，就係要捲下佢啦，捲下佢，然後咧放喺中間，靚唔靚？靚。嗱，呢個意粉咧，佢話8分鐘就 ready 啦，咁我就煮6分鐘，6分鐘，因為咧我哋一陣咧仲要喺個煎 pan 度煮下佢嘅。好啦，咁啊為咗慳時間咧，喺呢一個意粉咧仲有剩翻分零鐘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揾翻頭先嗰個煎 pan，然後咧就落少少醬啦，唔好落咁多住，因為咧我哋唔知道咧究竟嗰個醬有幾咁可以掛到喺嗰個意粉上面㗎吓。咁我哋開咧一個中慢火煮一煮佢。好啦，個醬咧開始熱咯噃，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將嗰啲意粉咧直接放落去啦。嗱，呢啲水咧唔好抌住，因為咧 pasta 水咧永遠咧都係可以用嚟整翻結嗰個 pasta sauce 㗎。Very nice。落多少少醬都得啊！哇，搞掂，上一碟啦。好啦，跟住咧做翻少少調味啦，黑胡椒，跟住咧有一啲油葱酥啊，最後哇檸檬碎係會香好多㗎，值得啦，食得啦！哇，正啊！即刻除咗啖先。哦 ，very nice。It's good。飲飲。好好味。嗱，有個少少嘅提醒啦嚇。假如你係做呢一個凍吃嘅。即係冷麵咁樣個醬去做啊！即係你中意揾啲烏冬啊、上海麵啊，整啲冷麵食嘅話咧，頭先嗰個醬咧，你搞嘅時候咧就要落多少少雞湯啦。點解咧？因為咧佢雪凍咗之後咧會係再結啲嘅。咁於是乎咧，凍食嘅話，你落多啲雞湯係液體啲嘅。咁等佢凍咗之後咧，攞出嚟去撈都係液體狀，咁就啱啦。OK， 咁啊仲有，如果你覺得嗰個味道咧係偏呢一個淡嘅話咧，咁你自己再加翻啲鹽啦。因為咧呢一個pasta 咧個味道咧係偏輕嘅。OK， 咁所以大家留意啦。仲有一樣嘢要留意嘅咧，就係梗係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最好同埋 like 埋啦。多謝。